點樣去界定呢啲咁嘅唔同嘅治療方案嘅時候，就會先高風險嘅就要化療。咁冇咁高風險嘅咧，就淨係荷爾蒙治療都得㗎啦。如果高風險嗰啲完咗化療之後，仲要荷爾蒙治療。咁而家我哋就要再諗咯，有班病人除咗荷爾蒙治療之外，化療完咗之後，淨係荷爾蒙原來唔夠力㗎。因為我頭先講嗰個你封佢正門咧，以為已經夠用咧，原來有啲叻啲嘅種子佢有後門㗎。咁狡猾嘅。係啦，咁你封佢正門，佢有後門，佢都可以喺你食緊荷爾蒙治療期間翻發嘅。大概有2成幾嘅乳癌病人，佢哋會喺頭呢幾年做緊荷爾蒙治療期間食住藥都翻發。咁所以我哋就要將一班我哋覺得大風險啲嘅病人，就喺荷爾蒙治療期間加碼封埋佢後門。係啦，加埋個 CDK 食抑制劑落去，咁就令到前門、後門都封嘅時候咧，希望盡量將呢一班2成幾嘅病人咧，就嗰個翻發嘅風險再減低。咁就係而家我哋即係比較多去講早期乳癌病人，我哋點樣因應佢嘅風險因素去制定要化療之後荷爾蒙治療期間又使唔使再加碼一啲嘅即係標靶治療，就係大概咁嘅概念啦。